我係阿健，今年初三畢業，準備去賭場度做，不過而家諗住做住派牌先。阿杰而家有氹啲同學去阿 X 井度賭博啦。嗱，而家撞開就帶你見下世面啦。我哋玩咗咩一隻嘅喎？拍牌。屌，又輸咗。嗱，你而家30蚊啊？哦，真係30蚊。點玩啊？點玩賣分啊？喂，差咪度住咋？我冇錢啊！冇錢？唔係話。有啊！全部身家30蚊。30蚊？哇！得咁少？阿杰仲將阿文辛辛苦苦儲翻嚟嗰30蚊都攞走埋啊！3蚊啊！你咪知死啊！係啊，你咪知死啊！點嚟㗎？好死哥！嚟啊！阿杰最後嘅下場都係輸。遊戲不是賭博。